喺尋日深圳灣口岸13號線嘅北延線呢，就已經正式開通咗啦。我之前亦都有沿住13號線去揾屋，今日呢，就想俾大家睇下我最後揾咗嘅位置啊，係喺呢個光明城地鐵站附近，出咗地鐵站大概5分鐘內就可以到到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屋入邊啦。Hello，我係輝哥仔，咁今日咧就嚟睇下呢間2500蚊位於深圳嘅屋啊！呢度一入嚟咧，首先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光明區咧就唔知點解好多嗰啲入屋嗰啲石油氣爐，好似香港咁，但係佢呢間咧都係冇嘅，都好多櫃啦。跟住就係一個客廳，呢度係一個2房1廳嘅公寓啦。出邊個景望出去係咁樣嘅，嗰度咧就係光明城站。啱啱咧就有個高鐵經過，其實住起上嚟都唔係好嘈嘅啫，呢度閂咗露台之後有車經過，其實都唔係好覺啊。咁呢度就係佢本身嘅洗衣機。客廳嘅電視櫃啦，咁我哋依家去睇下佢2間房。首先呢間主人房啦，個景都係屬於好開揚嘅，稍微有少少遮擋啦。跟住都有啲衣櫃，上面都有一層。跟住對出嚟係一個廁所，廁所都係明廁啊。咁啊，呢間屋咧就好多櫃嘅喎。下邊咧可以放啲清潔用品。咁啦，跟住就係一間次臥。次臥都係有窗嘅，呢度全部呢啲窗都係可以開嘅。開完之後咧，成間屋都係好通風嘅。咁呢度都有個間隔有啲奇怪嘅衣櫃啦。佢下邊嗰層唔係好知可以放咩，咁樣嘅。而佢冷氣機方面咧，佢係有3部嘅，次臥1部啦，客廳又有1部，再嚟主人房都有1部。大家覺得呢度點樣呢？毛菌嗰個問題要處理處理啊！睇下佢個雪櫃啦，上面係放嘢飲啊，普通嗰啲生果啊嗰啲啦。第2格會稍微凍少少，但係可能結冰，可能唔結冰。到第3格呢度先會結冰嘅。咁呢個整體空間咧都係好足夠嘅，有60平，跟住2500嘅屋租啦，加埋管理費啊，管理費280蚊到啦。OK， 咁我哋睇埋呢棟嘢嘅單間啦，單間咧就大概係1600蚊人仔。
然後加埋管理費1800蚊度啦，即係2房1廳減1000蚊嘅價錢啊，係比南山區嗰邊嘅屋咧大嘅。洗手間方面咧，好似靚過2房1廳，咁我覺得要喺呢度住咧都 OK 嘅。後尾我就揀咗2房1廳，大家覺得點呢？ OK， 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。如果想睇我更加多嘅片，記得 follow 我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